好啦，翻嚟第二節嘅交涉現場咯喎，咁啊，咦，大家見到我哋而家突然間多咗個人咯，咁啊，其實咧今次咧我哋就請咗位嘉賓，咁嘅呢位嘉賓咧就即係玩360嘅 cam 咧玩到都非常之精辟㗎啦，咁啊，所以今次咧就揾佢哋翻嚟咧，同大家講下而家咧360拍片啊、影相嗰啲技術啦咁樣，咁啊佢哋叫 Tiger， 咁啊 Tiger 你講下你自己個。即係點樣開始玩呢個？係啦，好多謝咁多位啊！咁360第一次接觸其實都唔係好耐啊，都係農曆7月14前1個月。喂，幾個月嘅啫喎。幾個月？但係你好似拍咗好多嘢喎。拍咗好多嘢啊！勁拍，狂拍。因為越拍就覺得越好玩。係啊。咁因為個試完其實都有啲傳媒訪問過，就係有個朋友就嬲我，就話不如拍套驚慄片啦咁樣。咁我驚慄片唔得㗎啦，個個都拍咁樣。咁我不如用360拍啦咁樣。咁開頭我就婉拒佢嘅，話360呢啲唔好搞事啦，即係好麻煩啊，要即係擺得好。其實係好新啊，對於成個業界。係啊。咁但係就佢話就係冇人做你做，咁做到咪勁咯咁樣。咁所以我哋就係啦，咁就嗰個月就好痛苦啦。因為喺香港就完全係冇一啲知識冇書，咁淨係得部機喺度，咁就又冇人教你點剪，咁又冇人教你點拍，咁就全部由零開始上手去摸。咁基本上到拍之前1-2日仲喺度研究緊咁樣。係。咁你當初個計劃即係360，咁你乜知識都冇啦，咁你無端端點即係點計劃開始啊？真係唔係好明喎。啲資源去可以即係可以好快咁掌握到嘅。咁偉大嘅互聯網啦有。咁其實真係唯一就係上 YouTube 打360。打360 VR， 打360 video， 狂睇。基本上喺嗰一日之前，YouTube 有嘅片我都睇晒。咁犀利！跟住其實係咪即係好似啲人咧學功夫咁咧？即係你淨係睇人哋出咗啲招，跟住你就已經學識咁樣咧？類似。其實睇完之後咧，更加令我哋好想做好360，因為你見到就算外國話 hit rate 過幾百萬嗰啲，其實你都覺得。真係好簡單嘅，即係咁就啲人就滿足㗎啦咩咁樣？咁可能一套好長嘅幾分鐘嘅，咁但係得1-2個位好睇，咁你覺得好可惜喎，嘥咗啲時間。咁問題啦，係絕對係。咁但係我哋就覺得原來唔同人有唔同嘅諗法，可以做到唔同嘅效果。咁我哋又即係好似你話打功夫咁啦，即係原來咁樣去表達呢件嘢係幾得意嘅喎。咁我哋就係轉咗個腦啊，即係用呢個嘅概念360去點樣設計個鏡頭咯。咁其實本身你自己有冇啲 video 底先？我做咗電影廣告嗰啲都差唔多10幾年㗎啦。咁啊，梗係可以睇人啲招式。你本身啲內功已經勁啦，咁你求其有啲招式你已經學到啦。有幫助，絕對有幫助。咁啊，當然係。咁啊嗱，今次揾你上嚟啦，咁啊，梗係想同大家介紹下，即係360咁樣好玩啦。咁兩樣嘢先。咁我哋今次咧就會分。即係後面嗰節我哋都霸埋啦，咁啊，因為難得阿 Tiger 上嚟啊嘛，咁第一節我就想阿 Tiger 分享下，喂，而家即係啲 hardware 究竟市面上嗱，我哋買到嗰啲平嘅2000幾啦，貴可能去到4000幾，或者即係有啲好鋪嗰啲，即係幾廿嚿砌埋一齊嗰啲啦，咁你似乎都玩過晒咁滯㗎咯喎，咁啊，不如分享下啦，咁而家現時咧市面上啦，即係你覺得容易買到可能幾千蚊搞得掂嗰啲，即係整體，因為我自己覺得啦，都好似未算係好成熟嘅。咁你覺得有咩整體嚟講有咩好定唔好同唔好咧？未成熟咧就幾肯定㗎啦。咁但係我哋嘅概念就好正面嘅，即係只要我哋掌握咗技術，咁硬件其實只會越嚟越好嘅啫。咁我哋就可以更加用嗰個硬件做到我哋想要嘅嘢。咁機種嚟講啦，咁其實我哋第一套嘅驚慄片咧，都係用即係加Ricoh 嘅 Theta S 去做。其實嗰陣時都係得
啱啱有三星，啱啱有三星，係咯係，有三星，有幾部揀嘅。咁點解我哋會揀嗰部咧？外國啲朋友都幾有心機做 review 嘅。咁我見嗰條片都幾 impress， 就係佢3部機分開棟喺度，有日頭同埋夜晚圍住嚟行，跟住俾你睇翻個效果。咁我覺得麗確個Ricoh 嗰個stitching 係做得最靚，即係嗰個合成嗰條邊位。因為佢即係講翻少少啦，即係因為佢兩個鏡頭噶嘛，咁即係話咧每邊就大概影180度多少少啦，咁所以兩條片咧左右要合埋翻一齊嘅。咁啊 Tiger 啱講咧就話合得靚啦，簡單嚟講。係，同埋佢係內置部機已經合成咗，就再俾一條 MPEG-4你，咁就唔使話譬如Kodak Kodak 就要用一個軟件，用兩部機合成。咁有好有唔好嘅。咁好就可以自己再微調少少位啦。咁就令到可以做更加好嘅效果。咁但係如果一般用家想方便嘅，咁你下下翻到去又要 render 又要等幾個字，咁就會覺得麻煩。咁都係啊，即係如果一拍完即刻可以用電話睇翻，幾爽嘅。係嗰個年代咧，仲未 Facebook support 360。咁係唯一就係Ricoh 嗰個 Feather S 咧，佢自己有個 server 嘅，咁就撳上去，咁就將條 link 俾你，就可以喺度睇相啦，咁樣即係叫最原始嘅，叫做睇到。最開始都係啦，因為佢都係第一步嚟咁。冇錯，冇錯。咁影相嚟講，亦都係好好嘅，好 smooth 啊，係啦。咁我哋因為拍驚慄片咧，咁係好多夜晚嘅暗位。其實坦白講，可能柯達同埋三星都做得好啲嘅嗰啲暗位，但係因為第一就嗰個 stitching 嗰個合成做得靚啦。第二咧我哋覺得Ricoh 嗰個係幾和諧啊，成件事，即係你唔會覺得夜晚係好多唔舒服嘅顏色啊，好 contrast 好唔舒服，佢係做得幾舒服㗎。咁因為又跳翻少少技術講啦。360乜都見晒㗎嘛，我拍緊驚慄片，我唔可以擺盞燈喺度打燈㗎嘛。咁我哋用好多蠟燭啊、油燈啊，咁咪做個氣氛。根本就係特登要將個現場光已經要做到，冇錯冇錯。咁變咗麗確出得好自然，Ricoh做得好自然，咁變咗就我哋揀咗佢用佢嚟做。咁但係好可惜就係佢標榜係高清啦。就高清嘅嚟講咧，就係擺落個畫面未做360 OK 嘅。咁但係一做360咧，佢就即係一個圈咁圍住你，因為左右拉咗。係啦，咁就拉散咗，大約個 quality 就好似睇緊 VCD 咁。其實係散同埋氣渣嘅。係啊，我覺得有少少嘥啊！你嗰條片有啲靚女，都着下泳衣啊咁樣啊嘛，有少少浪費咗啊！嗰一刻我都覺得。都係翻拿相咁做啦。咁變咗係嘅，我哋都想有唔同嘅視覺衝擊㗎嘛。咁唔係下都嚇啊！咁睇下即係靚人靚景啊咁樣。咁變咗就係佢。喺嗰一個時代，唔係 4K 咧，就出到嚟個感覺就令我哋都有啲爭啲喎。不過我都覺得事實係，即係我當時睇咧，我都覺得即係有啲畫面，我擰左擰右，即係我用電話睇啦，咁樣擰左擰右，即係因為你有啲 shot 咧係全部係圍住咗個鏡頭㗎嘛。真係你見唔到有個合成嘅問題喺度咯，做得好。係因為如果做得唔好咧，可能個人中間會劏開咗啊，或者兩邊唔同色啊咁樣。咁我哋都真係唔錯嘅呢件事，即係喺你條片已經睇得到。係完美發揮。係 OK。咁你話跟住拍完嗰條片啦，咁開始即係當時都有啲傳媒開始即係揾下你，即係其實我哋都有報道啦。咁啊，跟住多謝。跟住之後點啊？跟住因為我見你最近又出咗2條同名人合作嘅片喎，咁但係你又好似換咗器材喎，咁點解會有呢啲情況咧？冇錯，我哋同阿 Henry 陳奐仁啦，就做咗個 MV 啦，咁亦都同阿潘少聰做咗個靈探，都係驚慄嘅片啦。我哋其實因為我做製作出身咧。
我覺得畫質唔好，好似你所講啦，硬住，即係你有 4K， 冇理由唔用 4K 㗎，用翻高清㗎。咁我再認真去睇啲 review，其實 Order 出嘅畫質係靚嘅。始終 4K 咧，即係個解像度真係明顯高好多。冇錯，咁但係始終 Order 亦都有一啲嘅地方係需要因為始終佢係由一部機，咁跟住而家有2部機合成，第一就麻煩咗啦，嗰個後期製作。第二就係其實佢呢個眼咧係235度，咁兩個235度加埋咧，理論上係完全覆蓋所有死位嘅。因為佢機身比較厚可能，咁所以比較近機嗰啲位咧，佢仲要2部，係啦，同埋始終佢係靠個掹嚟lock死個位，佢唔係好似一體機咁。每一次都咁準，有時都會移少位啊！你收得唔好啊，可能有啲偏差。有少少偏差係好合理。咁就我哋就要喺度犧牲，就係究竟我要個 stitching 個合成完美啲，淨係要個整體個畫質顏色靚啲。咁但係其實佢本身嗰個軟件咧，有冇幫你有啲咁嘅微調咧？佢會跟一個Pixel 嘅軟件啦。佢有2個，佢用聲生㗎，即係譬如你拍下手，跟住2部機就會係啦，方便咯，係啦咁樣。咁但係你要好清，即係2部機都收得好好咯個聲。咁跟住佢就會幫你自動合成。跟住你就可以再有啲拉開拉近少少微調嘅，係啦。咁理論上就係你乜都唔搞，OK 嘅。咁如果你又要求啲咧，就再修靚啲條邊位咁樣。咁但係始終係可以再做得好啲咯，我哋有感覺。咁但係如果論畫質嗰個 sharpness 嚟講，係真係好利，同埋成件事好清晰咯，係啊。因為我哋用得佢就一定拍 4K 啦。咁擺上 YouTube，咁如果你屋企嗰個或者公司夠快上網撳 4K 咧，出嚟係好靚，係啦，即係完全係兩件事嚟。係，咁係，所以我哋就狂試呢部。所以就狂試呢部啦，兼且你仲即係。DIY 咗好多呢啲產品啦，呢啲咩嚟嘅咧？其實呢個呢個就揾個好勁嘅兄弟做嘅呢啲數碼打印啦。係呢個係用而家啲立體打印機啊編出嚟嘅 3D printer 係啦。咁其實呢外國人都一路研究大家一齊。咁呢個就係將4部嘅 Pixel 1、2、3、4掹喺度。咁點解咧？就係我頭先講過啦。如果淨係2部左右嘅話咧，中間可能有死位嘅。咁我哋如果4部嘅話，佢哋重疊嘅位越大，咁死位就越少，同埋應該就可以做得越靚啦。佢鏡頭中間嗰啲位靚過側跟嗰啲位。冇錯啦，咁應該係成個畫面就會更加 sharp 同埋清嘅。就可以避免我頭先講話2個人合埋，即係佢個鏡頭合埋中間個人就偷咁啦。咁因為係啦，Order 都明顯就係有時啲人行過，好似有條線斬咗咁樣。咁呢個如果做一個電影製作或者做一啲劇情片嚟講係幾核突嘅，觀眾會覺得。咁我哋就非官方嘅即係研發咁樣呢樣嘢。咁so far效果都係好嘅。但配合呢個你要用另外一個軟件喎，即係唔用官方嗰個就唔得噶啦，係嘛？冇錯，我哋會用一個叫Auto Panel 嘅軟件。Auto Panel 佢其實係專做合成，以前就做合成相啦。咁自從有咗GoPro，佢可以人哋用幾部 GoPro 嚟做360之後咧，Auto Panel 就更加支援 video 嘅功能，同埋係好強嘅，可以做啲 mask 啊。但係就你要犧牲嘅就花好多時間去做呢樣嘢啦。係啊，同樣地我回應翻就係你2部機，其實你 roll 緊 4K 係好大嘅 file。如果你多2部嘅話，就係4倍，係啦。跟住你又要帶個 hard disk 容量啦，你嘅時間啦 ，rendering 啦。咁呢個就係質量同埋時間嘅犧牲咯。係啊。即係而家啲好勁嘅，即係叫做屋企用得 i7 最勁咁滯啦，都入曬火嘅，係啊，都入曬火。即係因為我覺得近幾年電腦嗰個進步係慢咗好多，係啊，咁啊變咗好似4K 就好似卡住咗喺度上唔到去，即係最主要係因為處理上好唔方便，係咁咯嚇。都有其他嘅，我哋都係 DIY 咗一啲
呢啲啦，因為柯達本身佢個 mount 比較特別，就好似 support GoPro，但係又唔 support GoPro，但係又夾唔落。係啦，所以我哋就要做一個2去2嘅，就令到佢可以通用翻 GoPro 嘅配件，咁就彈性啲咯，係啊，始終我諗第二節可能會講多啲拍攝嘅技巧，唔係淨係擺喺度，其實就唔靚咯，都要有唔同嘅方法令到佢生動啲咁樣。咁呢啲幾得意。好，咁啊講埋係呢嚿嘢順手啦，轉頭先講嗰個最近視㗎嘛，因為係啦。呢個都啱啱到啊！呢個叫StableCam 我諗咁讀啦咁樣，咁係 Kickstarter 嗰啲研發產品嚟嘅。咁開頭咧個原理好簡單嘅啫，冇電子嘢嘅，乜都冇嘅，咁就拉開。咁只要攞到嘅中間嘅平衡，咁跟住用你嘅手指公同埋食指，再加上尾指，有技巧地揸住咧，就可以要練嘅，一定要練嘅。我要加埋尾指，唔覺得你頭先話用即係揾個自拍神棍夾住佢唔得啦？唔得㗎，發到暈㗎，係啦，咁要頂一頂佢咁樣，係啦，唔係完全唔震，但係一定比你用自拍神棍揸住蹬到阿媽都唔認得就更加好。其實即係有電子肩部出之前嗰啲。即係下面有個聚住嗰啲穩定器咁嘅原理啦，完全係。嗱，當呢個嘢呢個其實都成1000蚊港紙嘅，加上我一定要強調訂好耐，佢都話冇貨啊，跟住喺度耍我啊咁樣。全世界得佢係咁噶啦。係啦，咁美國產品。收都算好啦 ，Kickstarter。我應該開心㗎啦。係好開心，我會唔用個紀念咁樣。咁呢個就前面係呢度夾電話㗎啦。咁其實扭開佢咧。就係一個universal 嘅螺絲窿，咁就收翻任何 Ricoh 啊、柯達啊、Nikon 都得嘅，係啦。咁係啦。OK。我想講咩咧？頭先啱回應就係喺未有呢嚿嘢之前，我係揾過全世界都冇一個，因為我拍火360用嘅肩部。我拍電影啊嘛，我要肩部，我梗係要穩定啦。如果唔係，咪真係睇到啲觀眾嘔咁樣。咁係冇嘅。咁跟住咧，我就諗，因為我哋自己拍開嘢都有噶嘛，即係有啲有3軸啊、4軸啊。我哋研發嗰個係可以做到，但係其實你會成嚿嘢見到啊，佢係揸住嚿肩部。係咯，其實你即係佢360咁啊，實會見到晒。係啊，咁變咗其實係正底同正頂見到嘅啫嘛。係啦，咁我哋嗰啲肩部仲要係 L 型懟咗出嚟，好大嚿嗰啲咧，咁傻嘅都知你揸住個肩部啦。咁同埋遮咗好多位啊，咁變咗係唔 work 嘅呢件事。咁所以我哋就覺得可以用翻土炮呢啲去做，係啦，咁樣咯。OK，好，咁啊講呢個，咁啊講埋呢個啦，唔爭在啦，講埋部飛機啦，做咩有部飛機喺中間嘅咧？呢個勁啊！我砌完我都覺得好興奮。呢個係嗱講一講啦，呢個係 VDR Solo 啦，VDR Solo 就即係DJI 嘅另外一個死敵啦咁樣。佢都係好多智能嘅飛機嚟嘅，但好可惜就已經宣布咗民用機唔再出啦咁樣樣。係，咁但係點解要即係咁都要買佢翻嚟咧？因為柯達出咗一個中掹就係呢個嘢啦。佢真係奇怪喎，出俾佢呢個係出俾 DJ。其實因為美國VDR 開頭係好 hit 嘅，咁而柯達係美國牌子啊嘛，咁而 DJI 就係我哋為咗個偉大嘅品牌啊嘛。咁明白嘅一啲嘢。咁呢一個係市面上最方便同埋成熟，可以用360拍中即係無人機嘅setting 嚟。點解咧？因為柯達本身嘅設計已經係分開嘅。係啊。咁佢就可以上下咁隔。係。咁而上邊你會見到係啱啱避開到啲機翼嘅。係。咁下低咧可能會影到少少腳，但係都閘到嘅。咁哇！你話爭咁遠喎，爭成尺喎咁樣樣。咁但係因為我哋影航拍片都係遠景嚟，其實相對起個 distance 呢個位係即係微不足道，我哋唔會咁近影到隻雀噶嘛。咁變咗出嚟個感覺係 OK。係啦，唯一我哋啱啱今日收到啦，要測試嘅嗰個係啦，嗰個防震啦，同埋咧好得意嘅，點解一定用 VDR 咧？VDR 佢自己有條 cable HDMI fit 翻落部機。OK。所以咧就係譬如話，喂，我冇咗個 GoPro 咯，夾咗咯喎。
咁其實佢可以用呢個機嚟到做嗰個 send 翻落你嘅遙控 controller 度睇個畫面嘅。即係圖傳過嚟啦，簡單嚟講。但圖傳咧，最後一個問題係一個360嘅圖傳嚟嘅，即係佢一個圓圈一個波，淨係睇到下低嘅啫。唔係 OK 嘅，你知道自己飛咗去邊。我哋要估計下喺邊啦，咁樣。咁但係始終佢都係智能，咁佢自己 return home 嗰啲 OK 嘅，穩定嘅。咁因為我哋喺呢嚿嘢發明之前咧。我哋都係不斷睇啲鬼佬點做嘅，就係哇吊條魚絲啊，吊支棍落去啊，加個三星嘅波波啊，好土炮啦。第一就一定係燉到阿媽都唔認得啦。第二就係個頂位，你始終會見到係飛機。轉彎佢嗰個下魚條繩其實係玩嘅就用唔到嘅。咁個頂位見到部機啦，要做翻 masking 啦。咁成件事都係幾傻嘅。咁但係呢個就係講緊講得價錢㗎嘛，呢個係講緊千零蚊咁啦嚇，咁外國就直情成套 kit 咁樣賣，咁唔連飛機啦，咁變咗其實都係一個幾抵玩嘅選擇啦。係我好想去做呢樣嘢，因為我睇嗰條片就係講某一個旅遊嘅 resort，佢喺即係馬爾代夫，哇影住一對靚仔靚女着泳衣，跟住喺個淨係靚女嘅啫，多咗靚仔。係啱啊！跟住咧就喺嗰個酒吧裏邊飛出去個 resort，跟住再拉翻出去，但係360見晒成個馬爾代夫好靚嘅海度。咁我覺得哇，好感動啊！嗰條片原來係360可以咁樣發揮咁樣。咁我覺得必須人生都要嘗試下。360嘅拍攝，唔緊要啊！嚟緊就有排，即係可以慢慢試啊！你啱啱頭先收到啫嘛，希望唔好跌落去啊！係 OK 嘅，係好 OK。咁啊講埋啦，咁啊啱其實咧最新啱上2個禮拜咧，我哋先至同各位觀眾咧介紹咗呢個，即係讀者咧介紹咗呢部新嘅 Cam，跟住你即刻買咗翻嚟玩喎。係啦，就係Nikon呢部啦，咁啊，地獄測試，你仲去咗日本攞嚟玩過下添，咁你覺得即係嗱，即係而家你都叫做幾款機你都玩過啦，咁其實呢部機你又覺得以為有咩正同唔正嘅地方啦？嗱，點解咁心急想買啊？就係Nikon 啦，係啊，即係大牌子，唔係呢個牌子本身都同埋阿 Brian 又話幾好啦，咁樣俾佢讀咗我少少啦，咁樣上次嗰條女片啊，讀咗佢。哦，係同埋咧，我諗咗一樣嘢就係以 4K 嚟講，嗱我哋計GoPro 唔好計啦，因為 GoPro 嗰個後期太複雜。咁即係始終日常生活用係冇咁最方便。其實應該嗰個係咪官方嘅咧？其實都唔算係官方。官方出㗎，嗰個叫 Omid 一個 mount，佢哋研發嘅。即係係佢一個 bundle 上網有得買嘅。即係插好多。係啦 ，official 有得賣嘅，就將6個 GoPro 加佢嗰個。但係嗰個無論價錢同後期你要做嘅嘢都唔係一個叫做民用會搞嘅嘢咯。冇錯，都係涉及業界用㗎啦咁樣。咁我就將嗰個撇除之外啦。咁其實柯達嗰個兩套機講緊嗰陣時6000零，差唔多6000幾啦。咁啊屬於最高檔嘅，係啦。咁但係畫質係好好嘅。因為 4K 啊嘛。冇錯啦，跟住再呢部之前應該得佢係 4K，未出Nikon呢部之前。三星。係啦，三星，但係佢嗰個定位係3000幾啦，甚至乎有啲2000幾都有咁樣。但係三星嘅問題就係佢要用翻三星嘅電話，所有配套。咁我係蘋果嘅用戶，咁就有啲難度啊呢樣嘢。係啦，因為真係要，其實佢三星嗰個配套，我覺得係好正嘅。佢有個眼鏡啦。咁如果眼鏡係Oculus 代工㗎嘛，咁佢裏邊嗰個入到嘅界面係好靚動畫，因為佢用翻 Oculus Rift 嗰個界面一模一樣。咁你有一個好靚嘅眼鏡，跟住成個配套好正，但係你只要其中一樣嘢唔係佢，係啦，咁變咗係有限制喺度。咁同埋睇落去係冇咁利嘅呢嘢，冇咁利，係啦，咁跟住我就諗，如果Nikon 取即係 OK 咧，就完全係攝晒呢個 4K 嘅位，就稱王稱霸啦。即係佢又本身有4房啦，自己一部機過，又一體式啦，又係就避免咗你頭先講又要事後夾片嗰樣嘢。冇錯，同埋佢可以換電啦。
自己插卡啦。咁我想補充就係Ricoh 係唔可以換電啦，唔可以換卡，應該係8G 係咪？就算而家最新嘅啫。咁我哋嗰陣時係有3支拍嗰個鬼片嘅，係嗰個驚慄片，因為我冇辦法叉住啲演員凳咯，咁所以有幾支咁樣換，直接成支換。係啦，冇錯啦。咁佢可以咁樣換啦，咁又係啦，防水啦，咁啊落雨又唔使驚啦咁樣，咁就所以就拎咗個日本有地獄測試啦咁樣。我想問多樣，問翻轉頭，柯達嗰部咧應該都係4房機嚟嘅，但係佢使唔使加殼㗎？即係佢本身4房，佢 IP 嗰個IPS 係做緊5嘅啫，即係講緊係佢個防就冇呢個咁勁啦。佢係防水淺，即係你射水落去都死嘅。即係要加殼㗎啦，如果你要落水就。係啦，我哋測試嘅極限就係8號風球，我落去拍片，上到嚟都幾極限咯，都好問水㗎啦。咁樣你唔係同我講10號風球，即係冇乜幾好咁樣。8號風球就啱啱嗰日8號風球，OK 嘅，但係唔可以再盡㗎啦咁樣。咁要加個殼咯，係啦。但係加殼就多一嚿嘢，跟住佢又多咗反光位。你講呢個20米啦，所以爭好遠啦，完全兩回事。係。咁啊，同埋就感覺上嗰個質感、手感幾好咯，係咁樣咯。即係以拍360嚟講，佢算係一機過最方便啦。簡單嚟講，係嘅。未至於最方便，我諗最方便都仲係 Ricoh 啊，會唔會咧？因為功能最多。方便咧，第一就係佢呢啲咧，好似。第一，佢個球面啊，你好驚會刮花佢，係啦，咁死啦，刮花咗要去配咁樣。佢又唔似得呢個又係冇蓋嘅，係啦，佢 Kodak 冇嘅。嗱 Kodak 麻煩嘅，佢有2嚿嘢，咁你要夾個掹，咁你每次換電又要攤，咁你又真係想即係快啲啦咁樣。咁呢個就係好似支筆咁。我袋落褲袋掹出嚟，食飯有一張啦，同埋佢即刻有個掣撳啊！佢嗰個人體設計幾好啊，係啊！咁我側邊轉 video 轉相咁啊撳，咁係 OK 嘅，係啦。咁我反而調翻轉想講，柯達個好處咧，佢出咗一隻類似錶嘅遙控啊，海袋，咁就係你無論2部4部，你講都有喎，但係應該係火溫嘅啫。我強烈建議要遙控，係啦。因為 Nikon 暫時嗰個藍牙 WiFi 嘅傳送咧就極唔穩定，如果你依靠佢嘅話，你就要好好個耐性，係啦。咁如果嗰個硬體遙控就係撳錄撳影啫嘛，係啦。因為佢嗰個影相可以較即刻影啦，2秒同埋10秒嘅。咁如果我每一次要入咗藍牙，再先至 set 裏邊嗰個咧，我起碼要花幾分鐘。咁嗱，如果我用個遙控，我就只不過係手動地去做嗰個調校，係啦。因為大前提係你連唔到嘅話咧，就企咗喺度。譬如琴晚有流星雨啦，我哋去咗大澳門嗰度影流星雨同埋日出，哇，好靚嘅日出，跟住連唔到線，咁就個太陽就冇咗。係啊，因為日出嗰刻好短嘅，好短㗎咋，咁變咗嗰個穩定性或者即係嗰個 reliable 嗰個都好緊要啦，部機咁係啊。咁仲有好多嘢可以講嘅呢個係啊。咁啊，呢個我遲啲借翻，我再借翻嚟啊，一次過講，我再深入啲啦，同你再玩多陣先啫。你都係玩咗2個禮拜啫，其實你玩咗到而家都係。呢個都幾地獄測試㗎啦，不過可以再地獄啲，再測試。係。咁啊，如果講到而家啦，咁啊。整體計啦，其實而家市面嘅360機啦，你都玩咗大部分啦。咁你覺得啊？咁而家呢一刻，其實仲有啲咩你覺得係爭嘅咧？即係整體嚟講嘅地方，真係啱嘅地方。4K 係必須，overheat 要改良。基本上因為4K 嗰個需要嘅 processing 個 power 要好大。呢個同我哋之前試我哋都有幫 Sony 試機嘅，試 A6300一樣，佢 RAW 細機都會 overheat 太耐，因為始終唔關事啊，嗰個設計你咁細部機裏邊要做啲咁高效能嘅處理。散唔到熱啊！細部機。柯達我舉例子，柯達做 4K recording，佢部機唔同嘅，有啲50幾分鐘就會 overheat 停機，有啲個幾鐘。
係啦，因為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其實你覺得可以接受，因為我哋啱啱幫阿陳奐仁做一個360嘅即係嗰個演唱會360。咁啊唔得啦。係啦，咁我哋已經係嗱，我開頭就擔心唔夠電，咁好簡單啫。咁我哋做咗呢啲啦，咁底下有窿㗎啦，咁咪懟個尿袋落去，即係無限輸電咯。咁但係我哋測試裏邊都發覺，就算有無限輸電，佢裏邊嗰個散熱係即係你仲要叉住電仲大鑊。係啦，因為你叉電嗰下佢都會生熱㗎嘛。冇錯冇錯。咁啊又破石成喎，兩嚿嘢一齊嚟喎。所以大約50分鐘度啦。咁就要停機啊！咁我哋揾啲濕紙巾鋪住啊，咁可能好少少啦咁樣。咁但係如果錄高清咧，係冇呢個問題出現嘅，可以錄2個鐘、3個鐘。因為破石成個 power 要低好多。冇錯冇錯，呢個唔係淨係 order 嘅問題嚟嘅。其實現時大部分4K 而有細件嘅，冇錯，好多 4K 嘅都有呢個問題。冇錯。咁所以如果因為我點解話我幾擔心一樣嘢咧，就係外國。其實個潮流而家係做緊360嘅event活動，譬如演唱會啦，球類比賽啦。其實你見佢哋都做唔到嘅喎。如果好似你咁講，如果佢哋想做4K，佢哋做唔到。佢哋當然啦，下佢哋用啲好貴嘅器材，根本就諾基亞有個 Oso 啦，即係講緊係60幾萬，但係差唔多咁樣啦。咁去嗰樣嘢，其實咁我認輸啦，唯有60幾萬。咁嗰啲真係工業用㗎啦，咁樣。咁但係我講緊係民用嘅，其實佢哋都用呢啲嘅，因為譬如 NBA 有啲普通記者，佢想有啲得意啲嘅鏡頭。係咯，普通記者。我哋嗰條係LeBron James係即係剪個 highlight 入樽啊、快攻啊，用360睇係好正。咁其實外國好興嘅，譬如沙灘排球啊，咁啊高位低位咁樣對剪接啊。咁所以如果360嚟講，佢能夠可以長時間錄影，係有一個幫助嘅，係啦。咁但係我冇理由要為咗可以錄影而減做Full HD 唔錄4K 㗎嘛。咁呢個就可能佢哋都要考慮嗰樣嘢啦。咁第二再進要講就係防震咯，係啦。其實講嗰部咧，我所知就係你如果將佢 downgrade 做全高清咧，佢有個數碼防震功能。呢個我未好仔細研究，所以有機會可以研究埋啦。不過我就算我自己都講㗎，有4K 嘅老虎係都拍4K 啦。咁你講呢樣嘢，我講下第二樣嘢，就係佢可以個 video mode 轉咗做fast forward 同埋 time lapse 嘅。但係佢呢個 time lapse 就好搞笑嘅，佢就唔係幫你 save 做相，佢幫你 combine 做片。但係唔係4K 嘅，但係1920x960。係一個 HD level 啊，咁所以其實我哋之後可以俾翻條片你睇啦，就係今朝影日出，其實係散嘅擺上去高清，咁就覺得哎呀嘥咗喎，係啊，咁呢個亦都係我覺得唔係佢嗰個機能做唔到，係可能裏邊嘅程式啊。如果你個 time lapse 嗰個時間即係 total 嘅時間唔長，不如你錄完4K 自己壓縮係咁大家影開相就知㗎啦。我梗係影 raw，跟住 tune 完，跟住再砌翻 time lapse，咁啊最正啊！咁你就 zoom 嚟 zoom 去啊咁樣。咁但係呢個咧就真係佢個，我諗佢係俾玩家，俾一啲唔係好熟電腦嘅。叫做有啲咁嘅功能。係啦，哇！好得意喎，影條馬路個車續咁去。咁所以我亦都唔能夠強求佢做到呢樣嘢。但係呢個係俾大家想考慮呢一個功能嘅，可以一個參考咁樣。咁同樣地就仲有電量咯，不過我貪心嘅啫。我即係你拍下要換電咁都係。唔係，不過都係好似你頭先咁講，係真係擺一個 event，你冇得揀嘅。其實呢樣嘢即係你呢樣嘢，你話俾我聽10分鐘就冇電，或者20分鐘就要換電，你個 event 停咗等你咩唔通？同埋可能第二次我都講多啲就係因為我哋涉及緊唔係咁影張相，我哋譬如影一個event，我個位唔喐得嘅，我甩咗個落嚟，我再換翻電，其實佢輕微咗少少啦，咁我接唔翻啦呢片，係啦，因為360最難就剪片，係啦，咁我冇即係頭先都傾偈都講，就係我冇 close up wide shot，咁我一歪咗嘅話好難接喎，你下飛飛咪好核突咁樣樣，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值得去討論嘅議題咯。咁啊，期待嚟緊會出啲更加正嘅360 cam 啦。係。OK，咁啊，
嗱咁啊，Hardware講咗咁多先。嗱，我哋轉頭下一節翻嚟，我哋就等阿 Tiger 同大家分享下，即係一啲拍360技術啦，同埋有啲咩好玩唔好玩嘅地方咯喎。好。好。